家星期一4月20號，咁我今日搭緊呢個係雙層巴士，準備咧我哋去 Delta 呢個三角洲，再俾列治文再遠嘅地方。咁而家呢條高速公路嚟嘅，一路直行咧去到尾嗰度咧就會捐呢一個隧道嘅，去到嗰陣時再睇啦。而家咧去到差唔多就嚟去到隧道度啦，而家而呢度咧叫做 Steveston 咧，呢條 Steveston Highway 咧就係之前去咧嗰個漁人碼頭嗰度啦，即係已經差唔多去到邊皮嘅啦，係列治文嘅。而家開始直去咧，就準備入隧道㗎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前邊嗰度有個咕窿啊！嗱，而家兩個箭嘴下邊嗰度咧，而家準備入隧道啦。呢個橋下邊就係條隧道嚟嘅。呢條隧道就免費嘅，咁你見到前面都有啲貨櫃車，咁之前試過咧，有啲貨櫃車咧就刮到個頂，直情呢個好都唔係好高嘅啫，呢條隧道你見到緊過嘅啫，其實唔係好長嘅啫，呢條隧道上邊咧就係條河嚟嘅，咁你跟住過咗呢度咧就係 Delta 啦，三角洲啦。咁啊頭先入隧道嗰邊咧都仲係列治文，咁啊嗱係咪好快啊？1分鐘都唔使過咗啦。咁而家呢邊咧就係 Delta。咁我哋而家咧啱過完咗一個轉車站咧，而家就上咗高速公路咧，好快就去到我哋嘅目的地，就係嗰個歐力啦。OK 咁呢個歐力就唔係特別多嘢睇嘅，不過都可以介紹一下，到其時去到嘅時候。